好，而家我哋嚟到第8行啦。咁咧，呢個係一個 sample，一陣俾大家睇。咁啊，去到第8行咧，我哋就要做一個 decrease 啦。咁咧就呢一行係比較複雜嘅，因為咧我哋而家個底座咧有12個 base 啦。咁我哋其實咧就要做6個 decrease，咁即係話每2個窿咧就要每2個 base 咧就要起一座樓，每2個 base 就起座樓。所以你能夠想象咧，就將呢個圓周啦，其實就會縮一半，變相整完呢一行之後咧，嗰個空間就會好細好窄嘅。咁就而家開始啦。咁我個建議做呢一行之前咧，就準備定幾個marker 啦，最好就係有2隻唔同色嘅。咁我而家用紅色咧，就係正常我平時我嚟勾第一針 mark 嘅用嘅。咁另外呢紫色呢隻咧，我就我嚟勾我個 decrease 嘅位嘅。咁同大家睇睇啦。嗱，首先正常咧，我哋之前咁多行嘅做法咧，第一個窿呢個位咧，我就係直接篤落去，跟住做一個 single crochet， 係咪？咁但係因為我哋由於呢一行咧係冇 single crochet 嘅，所有都係decrease， 所以呢個窿咧已經要直接做一個 invisible decrease 啦，就唔做 single crochet 啦。咁所以咧，喺做呢樣之前咧，我就會 mark 晒啲decrease 先，因為咧你一路整咧就有少少亂，咁所以我就想 mark 咗先。咁我點樣 mark 咧？咁我就首先我整大啲個 loop 就唔會啦。咁我就睇到啦，嗱，第一個 base， 第二個 base， 呢2針會係我第一個 increase。咁所以去到第3個 base 咧，呢個就會係我 decrease 之後嘅第一個 base， 係咪？咁所以我就會喺呢個位攞個 marker， 跟住繼續咯喎。呢個會係 base 1，跟住呢個係怕醜嘅 base， 跟住第3針呢個位咧就會係一個下一針嘅頭啦，所以我會 mark 咗佢。咁其實咧，你能夠理解到咧，其實就係每隔一針就會勾一個扣啦，卡啦卡啦咁樣，因為中間 decrease 同 decrease 嘅中間係唔會有single crochet 噶啦。咁就其實呢個步驟咧都係一個 personal preference 嘅啫，你唔一定要咁樣做嘅。但係我覺得咁樣做咧就會睇得清楚啲，尤其是唔係好熟嘅。好，咁如果啱嘅話咧，就應該係有5個扣嘅，1、2、3、4、5。你話咦，點解得5個扣？唔係應該有6個 decrease 咩？咁係因為我第一針呢一個位咧，我冇落到個扣啫。但係如果你計埋佢呢個係第一針嘅話咧，咁其實就係有6個扣嘅。咁只不過第一針，因為我個嗰條線已經連住咗啦嘛，所以我唔使着咩啦。好，mark 好晒之後咧，我哋就嚟做第一個 invisible decrease。咁第一針係有少少難度嘅，因為佢呢個 base 已經勾住咗咧，所以佢呢個空間係會少少窄咗嘅。咁有少少要用少少耐性去勾啦。咁記得，因為呢個係 invisible decrease，所以我哋淨係要 front loop 擰過嚟，要埋隔離嗰個嘅 front loop， 拉實條繩。穿過去第一個 loop， 第二個 loop， 穿晒2個 front loop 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勾住一個 base， 跟住隔離有一個怕醜嘅 base， 2個 loop 喺支針上面，跟住我哋就勾下穿過去。咁留意翻，而家呢個先係完成第一針，咁所以咧我哋要喺第一針個位用紅色呢個 marker mark 翻。咁點解我要分2隻顏色咧？咁就係因為你一咁樣打橫睇咧，就好明顯睇到我呢個係第一針，呢啲咧就係我之後 decrease 嘅。如果唔係你全部都同一隻色咧，你就開始有少少混亂。究竟邊一針係邊針咧？咁係啦。不過 again 呢啲 marker 呢啲咧都係隨心嘅。咁你而家睇到啦，我完成咗第一個 decrease 之後咧，好清楚去到紫色呢個窿咧，呢個位咧就係我下一個 decrease 嘅開頭位啦。所以我就喺度拆咗佢，跟住勾落去嘅 first loop， 擰個隔離，勾埋另外隔離個 first loop， 拉實條繩，
穿過兩個 first loop，仲有兩個 loop 喺個針度，跟住勾埋過去，完成咗第二個 decrease 啦。好，跟住繼續落，又係插一個 marker，因為呢個就係我第一個 decrease 嘅第一個 base， 就勾住佢個 first loop， 擰過嚟，勾埋隔離嘅 first loop。好，3個圈，拉實條繩，扯一，扯個2。兩條繩喺個 loop 度，兩個 loop 喺支針度，跟住穿過去，完成咗第三個 decrease。咁我哋睇下啦，呢個係第一針、第二針、第三針3個 decrease。咁我哋其實咧而家嘅狀態咧就已經係完成咗呢一行嘅一半啦，就係 take over 咗下個 base 六個 base， 但係起咗三層樓。咁呢個就做咗3個 decrease。好，跟住去到後半橛，繼續做啦。但係去到呢個位咧，就會開始覺得好窄啦。呢個窿好似開始塞唔到隻手指入去啦，所以呢行係有少少難度嘅。分 loop， 隔離嘅分 loop， 好，拉實條繩，分 loop。好，你見我隻手指已經篤唔到去裏面啦，因為佢已經冇位。好，跟住呢度分 loop， 好，最後一針，咁你見到最後一個紫色啦，就最後一個 decrease 啦。好，扯實佢，1、2，跟住呢個，好。咁我哋就完成咗6針嘅 decrease。咁你而家如果你撳扁個 project 咧，你就好明顯睇到佢個 shape 係闊咗，跟住咁就收窄咗啦。咁樣，咁我哋都要數一次針嘅，就算係我哋啱啱只係做6針，我都要得補出係6針。喂，睇下先，撳好少少先，因為要揈嚟揈去，咁好難睇。好，1、2、3、4、5、6針，呢針唔計。OK， 跟住我哋就做翻最後一步驟 slip stitch。留意翻啦，因為嗱，我平時咁樣揈嚟揈去支針咧，其實我會扭咗條冷嘅，咁其實係唔好嘅。我要 make sure 個冷係去翻啱嘅 position 先，跟住支冷要喺我勾嘅嗰針嘅後面，即係唔可以咁樣，啲冷唔可以咁，要喺佢後面。如果唔係就會形成多咗一個結嘅咯。跟住最後嘅正常 slip stitch， 留意翻呢個係 slip stitch 啦，所以我哋係要穿過2個 loop 嘅，就唔係淨係 front loop 啦。拉實條啦，穿過個孖，跟住食埋個隔離，咁就完成咗我哋嘅第8行啦。